我記得我曾經都帶住呢條綠色嘅校呔返學。我記得英華有好完善嘅校舍，好好嘅老師，不可取替嘅朋友，同埋難忘嘅回憶。我記得科1嘅時候嘅第一個早上，媽咪同我講：起身啦，英華仔！轉眼間我已經做咗7年嘅英華仔啦。我記得中一嗰陣 ，Miss 風借咗張 graph paper 俾我，然後佢話：到你中出畢業嗰日先至還返俾我。我記得以前好少聽訓導上台講嘢。我記得我每一年都有俾人抽水，而每一年亦都只係到抽人水。喺英華日日都係咁。我記得嗰陣時 Form 4，我哋成班同學成日扮葉 Sir， 因為佢上過電視，我哋一齊扮。算係咁呢，出入都有住戶證咁呢。我記得 We are 英華 boys and we always are。我記得當年誰做錯，秒針忽然停頓過，氣溫濕度塵驟變太多。我記得我低 form 嘅時候都好崇拜啲師兄，希望大個可以好似佢哋咁為英華創一番偉業。我記得雲老科標教過我咩係雪糕糯米糍同大比那定律。我記得每次搭 lift 嘅時候，人哋都問我讀邊間，我話讀英華，人哋就問我英華喺邊嘅。我記得以前英超嘅冠軍係 Form 7，但係依家變咗做 Form 4。我記得 Form 1嘅時候，如果唔交功課，喺成績表上係真係會攞 H。我記得以前冇 7C， 淨係有7 size 2。我記得當年我係英華嘅領袖生長，站喺1200人之上。我記得我中3嘅時候，OP 要我做晒成本數學書。我記得會考之後，我係最後一個翻嚟嘅英華仔。我記得以前入英華係我哋嘅夢，大家都好想為英華出一分力。而家你哋為英華做啲乜嘢呢？我記得當年有長跑日嘅時候，跑完係有免費嘅速凍飲嘅。
我記得我做團契團長嘅時候，我好享受喺 Noble Hall 帶領組會。我記得喺中一嘅時候，canteen係有玻璃樽裝汽水賣。我記得當年遲到，下晝仲可以食 lunch 嘅，雖然我冇遲到過。我記得以前嘅社長同我哋嘅關係非常之好，而家我連社長係邊個都唔知。我記得手機汪講過嬲你30年。我記得我讀過 1D、2D、3D、4D、5D、6C 同埋 7C。我記得成英華之傳統，振大漢之天星。我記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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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記得。咁你呢？我記得曾經有班同學為咗測驗攞高分，絞盡腦汁諗計出貓。我有愛情不需要分數，你溫書啊？你仲溫票啊？唉，使乜溫㗎？你有愛情嘅咩？做乜要分數啊？唔使愛情，買粒記憶水晶咪得咯。咁點都要溫㗎，一陣測啦。要畫針啊，未有 past paper，使水溫咩？我哋啲食爐㗎嘛，使乜溫啊？一間睇我哋厲害啦。係咪？冇問題。好，今日咧我哋講到呢一度啦，咁咧就我哋睇翻上一次嘅測驗卷喎。我好開心咧，你哋嘅測驗咧真係都好高分，我啲同學，咁咧都比以前進步咗好多啊！咁咧而家將測驗卷派翻俾你哋啦，咁咧就見到自己嘅名咧就去留低啦，咁咧就自己攞分自由分。好，咁咧就我哋就落堂啦 ，start。Goodbye class。Bye Mr. Ling。聽日再見啦。唉，今次又咁低分。咦？你咁高分嘅？你之前唔係同我講冇溫嘅咩？你唔係 fit 我啊？我冇 fit 你，我溫就真係冇溫啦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食腦㗎。吓？乜你唔記得咗我哋上次測驗嗰啲嘢咩？Sir，肚痛。Go go。李 Sir，我睇完醫生啊，醫生話我成日去廁所。唔係啊，好，快啲啦，快啲啦。Leaning on the everlasting love。哎呀，凌 Sir，唔知係咪咧肚痛咧有傳染啊？我都覺得好肚痛啊！你又係唔通腸胃炎啊？快啲去啦！啊，好。Yes, yeah, yes. 哈哈。
原來係咁，下次預埋我。梗係啦 ，friend 底喎。揸個手先啦。好，依家開始測驗啦，咁咧就俾心機做咯喎。喂，林 Sir，頭先食咗canteen嗰啲水晶叉燒飯，而家好肚痛啊，可唔可以去廁所啊？上次你又去，今次又去，好啦，去啦。OK， 唔該晒。凌 Sir， 我有個同個廁所好耐冇見啦，好肚痛，可唔可以去廁所啊？上一個未返，你又去？係啊，就嚟賴啦，再唔去。去啦。咩話？出事？你就出事啦！嚟緊有2個 test 啊，我溫又未溫過，又諗唔到有咩方式出貓好喎，今次死啦！係咯，都唔知點解上次小 Sir 喺廁所報住我哋，我而家連電話都冇買啊，都唔知係咪有條友報串㗎？唔好講咁多啦，一齊諗下做咩新招出貓仲好啦！喂，我一陣住魔術出貓喎。魔術出貓得唔得㗎？冇所謂咯，我同盧希南都諗住交白卷，睇你表演咯。唔會有事啩？喂，上次唔該晒你喎，先知道佢哋喺廁所出貓喎。夠啦，3個又3個，3個又3個，究竟幾時先停啊？我唔想再出賣我啲兄弟啦。記住，你都唔想佢哋喺 A level 裏面炒晒㗎。好啦，今次佢哋會用咩方法出貓啊？大衛高柏飛。好，如果佢哋下次要出貓嘅話咧，你將呢杯嘢交俾佢哋啊，佢哋會明㗎啦。今日開始準備 test 啦，OK，將啲嘢收埋先，而家開始派卷啦喎。好，收埋啲嘢啊。你攞到卷 ，OK， 傳俾隔離嘅同學。好啦，時間咧就係啦，一堂時間。呢張咩嚟㗎？唉，上次都跟足晒劉謙㗎啦，咁都出事，唔通少上一筆聽？嗰樣又唔得，呢樣又唔得，仲有咩出貓好橋啊？喂，講開出貓咧，我最近揾到本嘢喎，呢本啱用。咩啊？簡易高分策略第1條，做1個月準備，做足20年 past paper。哇，簡直贏在起跑線上啦！我聽到啦，好巧喎，下次就用醫療啦，就實冇死啊！我記得佢哋最後都明白到，成功需苦幹。Your grammar sucks. Just do it. You'll help with the exam. U.E. 無需驚險情節，阿文達曾卓文使命必達。唔淨止冇得食飯，唔淨止雙腳麻痹，仲會俾人鬧到狗血淋頭添。不可一，不可再，向遲到說不，向佛記說不。我記得我哋曾經都喺球場上燃燒青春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對手好強，所以佢哋壓迫力亦都相當好。咁我由後場傳上前場嘅時候，
我有2個方法，大家記住。首先一開頭由葉慈亨直接拉西俾蔡文希，然後橫傳俾我射波。然後第二個都係葉慈亨，然後橫傳俾 Pola 直接拖入去小禁區俾我射波。然後最後當我哋喺中場控波嘅時候，我哋由蔡文希橫傳俾葉慈亨，然後葉慈亨傳翻後面 Pola 又直接拖入去小禁區俾我射波。咁呢個戰術代號就係274，大家有冇問題？我已經唔記得場波係贏定係輸，但係我記得每一聲嘅吶喊都係由心而發。又唔知幾時開始，
每樣嘢都有一個限期。如果記憶係一個罐頭，我希望佢唔會過期。如果一定要加一個限期，我希望係1萬年。